再四下。你先行啦。嚟啦，邊個會贏咧？Let's go！Let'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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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然後我哋依家咧買咗啲嘢食啦，之後仲要買埋 lemonade。位可以慢慢揾。今日係8月31號，因為聽日就係9月1號。我哋咧就嚟到 Northampton 呢度咧，有個叫 Three County Fair。因為而家咧個 summer 咧已經完結咗啦，咁所以咧就特別多 fair 咧，咁我哋就可以去唔同嘅 fair 啦。咁呢個咧就係類似，又係有唔同嘅 vendor， 之後又有啲嘢睇啦。之後 Mary 有瞓醒咯。瞓醒。You ready？ 好早就醒咗。Ready？ Yeah， You ready？ 咁我哋咧啱啱就泊好車，佢呢個最好咧就係泊車唔使錢。咁佢10點鐘開嘅，但係我哋咧差唔多11點半先嚟到，我哋就要行過去買飛嗰度，啲飛好似15蚊。咁我哋入到去，我哋先再泊啦。Hello，Can we get 2 tickets for adults? Crazy。我都可以出翻嚟咯，吸引。即係我凍都可以出翻嚟拎翻啲衫。我哋而家入到嚟啦，而家咧啱啱好咧，嗰啲羊羊咧就比賽已經有個冠軍啦。而家要宣布冠軍啦！哎呀，好搞笑，要擺翻好個位置啊！佢要特登行過去人哋羊嗰啲，行啦！小朋友，哇，好多豬啊！我同佢剪緊毛啊！好啦，呢度咧就有好多，哎呦，點解佢哋戴晒嗰啲面罩嘅？瞓覺啊佢哋！哎呀，你小心 ，Larry 小心有人 bite you 啊 ！Careful！ 好入去啊，我閂門嘅。好大個 PayPal。然後呢度就係嗰啲羊啊，有白兔仔嘅地方。哎呀，我個仔已經係揾到佢想睇嘅豬。好大隻啊！哦，呢個係 Guess how much Sebastian the Big Boar weight？ 哇！佢想爭牛奶嘛？嗰隻媽媽就3歲。佢已經出世。呢個8月18號咯。但係呢隻咁大隻8月1號出世，太細喎大佬。去邊啊？行啦，我哋行啦。摸兔仔啊！然後我仔咧就要去摸兔仔。呢度仲有其他啲乜嘢啦？呢度有雞仔，有 fresh eggs。My God！ 哇，好細隻啊你哋！唔夠力啊嘛？佢又要攞埋嗰個啊！兩隻啊！佢
佢有兩隻。Larry， 然後佢而家訓練到佢好似隻狗啊嘛。佢而家餵佢食嗰啲麵包，之後係教佢坐啦，同埋 step on the stool， 好勁啊！佢搞人哋嗰啲，好得意啊 ，so cute！ 嚟啦嚟啦，邊個會贏咧？山羊跑啊！而家。Pigs are the smartest animals, and goats are the most mischievous animals. 頭先1、2、3、4隻山羊，好啦，準備 And 啦。 now we need a final suey to get these goats to racing. 哇！ Chocolate, Chocolate and Taffy are neck and neck. Chocolate is taking the lead, and the winner is Chocolate. 佢呢個 race 係勁快。 The question in my mind. 耶！然後呢度就有啲類似 food truck 啦，啱啱呢個就係菲律賓嘢嚟嘅，呢、個就係 pulled pork sandwich。之後咪咪就去咗買 fried Oreo， 因為咧 fried Oreo 咧就唔係度度都有得賣，就算係 fried 都咧喺 Boston Common 都有得賣，所以咧我哋就諗住買 fried Oreo， 之後其他又係嗰啲exhibition 嗰啲啦。然後我哋依家咧買咗啲嘢食啦。仲要買埋 lemonade。位可以慢慢揾。然後呢度咧，仲有啲以前佢嗰啲 fair 嘅小冊子啦。咁今年已經係28年，唔係喎，2017年28年咯。咁即係200幾年。佢砌咗啲咁嘅 Lego 一個 city 出嚟。First place 喎，你睇住冇俾佢整跌啲嘢啊！哇，夠大可以喎。Careful, Larry, careful！ 人哋攞第1名啊！因為有好多嗰啲 fair 咧，最主要都係佢啲一開頭咧就係嗰啲賣農產品嘅一啲 fair 啦。咁佢都係 keep 住一啲傳統，就係會拎自己整嘅葉菜啊，同埋一啲佢哋自己種嘅蔬果咧攞嚟比賽。因為咧，我哋太前嚟咧，佢呢度頭先就係嗰兩個女士咧，就係、要揸咗佢個清梳啦，之後再 cut 3塊木頭出嚟，都要鬥快，睇下邊個可以鬥快攞，即係切到3塊木頭出嚟。睇住佢逼你啊！然後啲雞真係靚啲㗎喎，真係悉心照顧，似忽窿雞。咩啊 ？Best of the show 啊 ！Best in the show， 佢嗰個真係好經典嘅味嘅。幫佢沖涼。Hi，
大隻啊！一嘢踢死我可以。係呢 B B 啊，應該係佢媽媽嚟嘅。佢大少少應該扭玩呢啲啊，又好嬌貴啊！一嚟呢度唔貴，逐個玩呢啲啊貴真係。逐個玩呢啲都貴少少，呢啲玩埋正啲陣嘅。我呢個好暈啊呢個。呢啲AIA 入坑門族嚟嘅真係。你睇唔睇到啊？佢又要好中意食呢啲 carnival food 咧，係其他地方揾唔到。You wanna go on the motorcycle again? One picture holding them is $5. Just say hi. 好攰啊！點夠收佢？你先行啦。